咁同埋咧嗱，呢位就係大廚啊，佢啱啱行過我身邊。咁啊呢度入去咧就係室內部分啊，市場嘅。哇！咧嗰條魚幾生猛啊，跳埋出嚟添喎。咁啊，但係通常咧呢啲就冇標價嘅。咁同埋我都買咗咁多，睇下再講啦。Hello，各位觀眾大家好啊！我而家所在位置咧就係順德龍崗。咁啊，今日我會過嚟呢邊拍攝一集影片嘅。咁啊，都係嗰句啦。而家9點鐘，我仲未食早餐，揾啲嘢食下先啦。咁嗱，翻到嚟順德啊，多嘢食啊，最主要一個就係拉腸粉啦。咁我哋行下先，前邊好似有檔咧嗰種坐喺路邊食點心、食早餐嗰種鋪頭嘅。我哋先去前邊睇睇。如果冇咧，翻嚟呢檔其實睇上去都係唔錯啊嚇。咁因為點解咧？前邊就係龍山市場啦。咁咧，我係會過去嗰邊行下先。咁啊，行完啦，再去另外一個地方。因為有一位觀眾咧，想話叫我嚟呢邊拍攝一下佢以前曾經住過嘅地方。咁咧就喺倫教嗰邊嘅，好似係等陣再過去。我哋食咗早餐先。腸粉檔就多啊！呢度又發現一個啦。等我睄下先啊嚇。粥啊15蚊，腸粉3蚊。豬肉腸5蚊啫喎，呢檔睇上去唔錯喎。但係咧嚟到呢段少少嘅時間啊，我發現咧好多呢啲潮州腸粉鋪嘅，咁啊會唔會係呢邊好多潮汕人喺度住咧？不得而知啊。咁但係咧嚟到呢度睇見啊，比想象中係要繁忙嘅。咁啊又有賣下啲腸粉啊、蒸包啊、油炸鬼咁啦。咁啊呢度入去咧就已經係市場㗎啦。咁佢除咗室內部分以外咧，係仲會有一啲攤販啊、農民啊攞啲菜啊、水果啊出嚟賣咁嘅。嗱，我啱先講咧話有個地方食嗰啲點心嘅，好似就係前邊嗰個梁師傅黃色牌嗰度啊。我哋過去睇咗先，睇咗再講。啊，呢檔睇上去又唔錯喎，呢個叫咩啊？煲仔粥啊，腸粉啊，睇睇。翻到嚟順德唔會冇嘢食㗎嚇。人哋以前話咧有咩唔得就翻順德，睇上去好似係一句好貶義嘅詞，其實唔係嘅。有唔得即係喺外邊揾唔到食咧，翻到嚟順德咪有好嘢食啦。嗱，就係呢個啦，店面啊唔算好大嘅啫喎，但係咧坐喺度食嘢睇上去。老街坊啊，各種都有啊。食粥嘅我睇見好睇過啦，係食餃子雲吞嘅，不必要。因為點解咧？將鏡頭一轉過嚟呢邊，你睇慈明省港澳雲吞麵，反而睇上去好似呢間幾好喎。哇嗱，行多2步咧就有好嘢食啊！俾我發現咗呢個叫做三楚雲吞百年老字號嘅，咁咧我就要咗個淨雲吞同埋淨麵嘅。咁啊嗱，實話實說嚇，客人並唔係太多。最初我都覺得好奇怪，喂，點解咁少人嘅？咁啊，我而家知道點解啦。一貫順德人做飲食嘅作風就係唔會平，但係咧一定好食。嗱，我嘢食就到咗啦。啱先咧仲講住人哋話，好似好貴咁，其實唔係喎，你呢個份量幾誇張。咁同埋咧嗱，呢位就係大廚啊，佢啱啱行過我身邊，老人家嚟嘅。講翻個麵先啦，首先佢個湯底唔係清湯底嚟嘅，咁啊我估大地魚話未食唔知。咁第二咧，佢係呢種相對粗啲啲咁多嘅銀絲麵。然之後上邊咧呢度有少少應該係胡椒粉，抑或係蝦子咧，未食唔知。咁然之後再嚟咧就雲吞啦。嗱，暫時睇上去咧湯底應該係一樣嘅。上邊呢啲應該係胡椒粉嚟㗎，我估啊。咁啊然之後咧個皮係超級薄。再嚟仲有啲韭菜添。我應該食麵先，你食雲吞先咧？試下啲麵先啦。咁啊證實咗啦，佢上邊呢啲咧係胡椒粉嚟嘅，咁啊撈勻佢應該就會好食啲。咁即使有胡椒粉好咧，湯底又唔會話死鹹嗰種咯喎，係大地魚湯底嚟嘅。咁另外咧，啱先我聽到啊，有街坊嚟食啊，15蚊都有交易嘅。早知食個15蚊雲吞麵咧，
講下個麵底咧，佢似財福嗰種嘅，喺廣州財福食到嗰種唔算話好硬嗰種麵嚟嘅，但係就絕對唔會話軟，財福就真係軟啲啦。咁同埋咧，佢哋喺台面係冇配辣椒嘅，而係你一坐低就俾咗一碟咧辣椒醬你嘅噃。咁我諗住呢個應該配雲吞吧嚇，食多住麵先。佢食起身咧，因為可能有胡椒粉啩，咁所以咧食起身唔算話好勁嗰種鹼水味嘅。呢啲咧又係可以嘅食嘅麵啊。咁而且開始食嘅時候咧係有好濃嘅胡椒粉味嘅，但食到後段咧已經係麵嘅蛋香味嘅。好嗱，麵食住一半，試下個雲吞先。咁我決定咁嘅，應該要將啲胡椒粉撈勻佢吧嚇，撈勻佢。咁樣試下啦，係嘛？個皮又薄嘅喎。嗱，講我個皮咧，最初咧，我以為佢係好似要增城正果嗰種啊，好薄好薄，俾薄到有少少搭住嗰種嘅。但係大家都睇見啦，啱先我食咗半碗麵啊，我先至係食個雲吞嘅啫，絕對唔會嘅喎。咁食落口裏邊咧，有肉嘅，嗰啲肉咧唔係搞到好碎嗰種嘅，耳肉佢多嘅，同埋有一種芝麻嘅香味。我拆開睇下，嗱就係咁啦。正常咧就係細個我哋食到雲吞麵嗰種感覺。肥肉唔算多嘅，同埋咧好香口，好香口。就算我翻到去廣州咧，什麼吳財記啊嗰啲咧，佢嘅做法已經同呢種係有唔同嘅。不過咧確實食到後段咧係有食到少少嘅粉團味嘅。咁可能個皮夠薄啦，你唔壓多啲粉落唔得嘅。接落嚟試下同啲麵一齊食，呢個配搭先至係最正確噶嘛。我覺得咧食到後段先至係最精彩嘅地方。啲麵咧真係越食越有蛋味嘅。咁可能咧我食唔慣落胡椒粉嘅麵咧，咁啊再嚟咧雲吞亦都係啊。食到越食後段咧，越往後食咧，越容易食得到嗰種裏邊啊雲吞嗰種醃過嘅香味。咁唔似話咧，我哋有時候翻到去市區食嗰啲不是太好嗰啲點心裏邊嗰啲餃子嘅肉咧，嗰種奇怪感覺，呢度係冇嘅。呢個辣醬係蒜蓉辣醬嚟嘅，酸酸甜甜少少辣嗰種咯。好啊！嗱，我啊快快脆食完佢，跟住咧去市場行。呢度係慈名省港澳雲吞麵三楚雲吞，值得一試啊！咁啊，除咗呢間之外咧，其實呢度附近都好多嘢食嘅。咁啊，一來就啱先講過呢個梁師傅啦，啱先喺市場呢度轉過去，亦都係有好多。咁啊，最主要就係一啲腸粉啦、拉腸粉啦，同埋粥啊。我見到係皮蛋瘦肉粥啦，又或者現滾嗰啲魚肉粥啦，睇上去都好好啊！下次帶個老婆嚟再試過。嗱，我食飽飽，大家睇上去覺得點咧？真係好古早味嘅。細個食到嗰種味道。咁你話廣州有冇咧？正如先頭所講，真係我就未食過啦。咁啊，我期待可能翻到去好似文昌中啊、文昌北啊，我唔係好記得大概位置。恒記婆婆麵嘅恒記。裝修又係好一般嘅，咁坐得逼傑啲嘅，比呢度坐得逼傑啲嘅，咁啊可能嗰度會食得到啦。我哋就進入買菜模式。啱先我經過市場咧，熱鬧非凡，好多嗰啲農民啊擺晒啲嘢出嚟賣嘅。咁我嘅計劃咧，肉類我係一定唔會買嘅，因為仲翻去需要一段時間嘛。咁啊可能會買啲蔬菜同埋水果，嗰啲街坊啊已經拎住一袋二袋出嚟啦。嚟到龍山呢一段時間咧，發現啊呢度嗰啲建築物都好古舊啊，譬如面前呢一個啦，賣下啲日用品啊、漁具啊咁樣嘅。你睇上邊仲係瓦片屋嚟嘅，甚至咧呢度啊仲寫佢哋呢個叫做觀音閣武帝殿，重新翻新過喎，整到好靚喎，唔知有冇機會睇到。不過咧，我哋先去市場行咗再講。嗱，而家9點幾10點都未夠啊！咁咧中午飯時間梗係未到嘅，你喺對面真未講啊，搞到咧嘴喐喐。下次我諗同個老婆嚟得到咧，一定要試下呢個先得啊！真味魚
講翻市場啊，嗱市場咧分室內部分同埋戶外部分嘅，我哋先行咗戶外部分先，即係呢一度啊。咁啊一嚟睇見啊有賣乾貨㗎啦，前邊賣粽葉啦，睇見粽葉咧就即係端午節就到有排唔會嘅，因為粽咧唔係淨係端午節食㗎嘛，月餅有端午節食啫。粽咧其實你係可以一年四季都食得到嘅。咁啊繼續行呢邊咧就賣緊薑，番薯各種都有，咁啊品質就唔知啦，但係咧就貴過翻到去西朗市場啲啲咁啫。咁啊呢邊咧就賣緊燒臘喎，哇睇上去好靚喎，好靚喎，肉唔擺得算啦。鏡頭轉過嚟呢邊咧就賣緊糧油啦、油啊、米啊各種啦。咁啊前邊咧就已經進入水產區域㗎啦。咁啊轉過嚟呢邊就賣緊豬肉嘅，一條條掛住賣嘅。咁之前我亦都講過好多次㗎啦。通常咧，如果你係要買豬肉嘅咧，朝頭早買係會好啲嘅。呢排天氣涼翻啲仲好，但係如果去到夏天嘅時候咧，而家買就最好嘅。嗱對面啊賣緊帶子啦，同埋小龍蝦啦、鮑魚啊10蚊3隻啦，生猛大蝦24蚊一斤嘅喎。可惜啦，我唔係而家翻屋企，冇辦法買啦。咁啊呢度入去咧就係室內部分啊，市場嘅。哇！你睇嗰條魚幾生猛啊，跳埋出嚟添喎。繼續行啊！除咗啱先我哋嗰啲坐低慢慢食嘅早餐店咧，嗱呢度啊仲有賣粽㗎啦，煮好蒸好嗰啲艾糍啦，咁隔離就賣衫嘅。呢個市場睇上去大喎啦。除咗啱先室內部分之外咧，呢個位置啊仲有個搭棚嘅添嘅。個搭棚嗰啲市場咧賣菜就唔會貴嘅。唔知我今日有冇好收穫啊？可以買啲好嘢翻去俾個老婆讚下。買番茄，番茄都唔錯，睇下價錢先。5蚊，睇唔啱，繼續行，賣5蚊雞嘅，好似有少少貴啊！但係大把嘅，唔使喺面樓呢度買嘅。咁啊，除咗番茄係薯仔啦、絲瓜啦，各種都有，呢啲係襟等嘅。啊，甚至乎咧大通菜啦，即係大呢種啊嚇，唔係細嗰種通菜咯。咁啊，生菜啦、青椒啦、牛啦、呢啲紅蘿蔔我見到1蚊啫喎。同埋粟米啊，5蚊4條，可以喎，10蚊4條都有。區域咧就見到啦，嗰啲有明碼標價嘅蔬菜，青瓜2蚊合理價錢啦，萵筍、豆角都有啦，4個半。咁啊呢邊係潺菜都有啦，5蚊雞。咁啊仲有啲咩啊？通菜啦，5蚊啦。我見到後邊嗰個應該唔係蘿蔔，係喎，8毫子啫喎，呢個買得過，呢個買得過。老細買蘿蔔睇下先，嗱俾我買咗2條蘿蔔啊，5蚊雞，咁啊唔算好 fit 嘅，揀過啦，有啲係有爛嘅，5蚊。好嗱，我哋啊繼續行啦，咁啊睇見通菜呢條3蚊雞嘅喎，不過睇上去又冇咁粗嘅，咁仲有筍賣喎，有大有細，有一啲亂啲嘅睇上去。咁啊呢邊亦是如此啊！嗱，成鬥雞擺住喺度賣添，有個籠裝住嘅。咁啊應該附近有人劏雞啩嚇。咁啊仲有青瓜啦，2個8，同西市場差唔多啦嚇。買咗冇必要拎啦。咁啊再嚟前邊仲有呢個應該係節瓜，水瓜2個半啊。再嚟對面咧就見到奶白菜啦，2個半，3個半啊，講錯，呢個抵買啊。咁啊番茄係3蚊，裏邊嘅番茄係3蚊，呢個買得過嚇。就佢啊！嗱，揀番茄同老婆去得多啊！呢啲咧就冇啱先5蚊嗰啲咁紅嘅，但係咧3蚊㗎噃嚇，鏈落冇爛啊，係啦嚇。5蚊3。好。嗱好啦，又買咗番茄啦，使咗5蚊3。都10個8個嘅。嗱，經過買菜嘅區域咧，前邊就仲有更多擺喺路邊地下賣嗰種菜嘅，應該農民攞出嚟吧嚇。去前邊睇埋佢，粟米我都想買嘅，但啱先睇見嗰個咧價錢不算太合理，睇下呢度有冇選擇啦嗱。嚟啊，通菜啊3個8，生菜2個半，而家生菜又平翻晒啦。嗱呢度咧9蚊3條，10蚊5條。睇上個老細仲幾靚仔喎，就佢啦。係。
又買咗3條粟米啦。通常咧粟米唔剝皮嘅，我係繼續行。呢度仲有更多蔬菜賣喎。有農民攞出嚟呢啲啊。咁但係通常咧呢啲就冇標價嘅。咁同埋我都買咗咁多，睇下再講啦。嗱，繼續往前行咧，就開始進入水果區㗎啦。我見到左邊都有水果賣。榴蓮啊，23蚊一斤咋。呢邊咧就開始順德人最中意嘅魚滑啦。不過正如啱先所講啦，唔買魚啦，冇辦法拎唔到。靚過嗰啲榴蓮，佢係細過啲種嘅，23蚊斤。其實咧，我覺得細啲仲好啊，可能嗰度冇咁多，但係你唔使話一次過買成100蚊翻去食到你夠去飽晒咁啊嘛，細細個幾好嘅。再嚟後髀肉、豬肉10蚊雞咋。呢邊轉過嚟咧就賣緊雞嘅，鵝、鴨、乳鴿全部都有，熱鬧喎呢個市場。除此之外，啱先嗰啲咧，仲有呢度擺晒喺一個籠裏邊雞鵝鴨全部擺埋一齊喺度咁樣賣嘅。仲有蔬菜啦、乳鴿啦。呢邊咧就賣緊豆腐嘅，豆腐現場生炸花生油都有㗎噃。呢個市場值得一嚟，值得一嚟。再嚟梗係少唔到燒鵝啦。順德人食燒鵝嗰啲燒鵝好靚嘅。呢個都唔錯，不過可惜冇寫價錢啦嚇。呢度繼續賣緊雞，仲有雞蛋賣添喎。上邊直值10蚊一斤土雞蛋。買得實在太多太重啦，等我擺翻啲嘢上車，再入去市場室內部分行。好啦，嘢咧，我哋擺翻上車，我哋會再入室內嗰度行下嘅。如果見到有水果係好嘅咧，我哋可能會出手。不過暫時睇上去選擇並唔係太多。去到先講啦。你睇下特價燒肉25蚊一斤現斬而且咧個咪咧仲喺度嗌緊23嘅。呢度咧燒肉檔咧真多又有面前呢啲啦，第29間龍江分店，不單如此，仲有飯食添喎。隔離咧呢度仲食緊腸粉嘅。一嚟到就已經見到有燒臘賣啦嚇，10蚊一盒啫噃。唔知會唔會出手靚燒鴨啦。前邊呢度賣日用品嘅，茶杯嗰啲豉油碟各種都有。咁咧再繼續往前行咧，我見到有好多肉檔有牛肉啦。前邊係賣豬肉嘅，但係就睇唔到價錢咯。同埋呢個應該係豬腸吧定係豬肺咧？啲人好中意食我見到有幾檔都有擺住喺度賣甚至乎前邊呢度亦是如此。再嚟呢邊仲有醃菜添，手撕雞各種都有。我發現咧呢度應該係好多外來人口住嘅。如果唔係咧，佢唔會咁多呢啲川味老菜麻辣黃呢啲菜咁咯。當然啦，始終都係順德魚鬆呢啲就梗係少唔到嘅。仲有賣雲吞嘅添，包好嘅。繼續行到嚟呢度咧，開始係見到有啲水產檔啦。甚至乎咧嗰啲燒鵝、燒鴨掛晒喺度。然之後呢度一步之遙咧，出翻去就係啱先我哋行過市場戶外部分咯。室內呢度其實都算幾大嘅，但係咧相比之下咧，同戶外部分嗰度比咧，呢度就肯定係冇咁熱鬧嘅啦。通常咧外邊就賣蔬菜為主啦，呢度咧就賣肉嘅。已經見到有豬肺啦，洗得都算乾淨啦，繼續往前行，又見到有蔬菜賣啦。啱先買咗咁多，就冇乜必要啦。睇埋呢度，呢邊賣水產嘅啦，賣魚嘅。哇！呢檔賣大魚頭嘅，啲魚頭一個個掛晒喺度，老細就喺度劏緊魚啊！順德人梗係中意食魚，做魚嘅生意固之然好咧，淨係賣魚頭都有咁多選擇啦。至於呢邊咧，亦是如此。只可惜以我水平咧，我冇辦法分辨呢啲係咩魚嚟嘅。同埋咧，我發現順德佢哋係好多人咧都會咁樣分咗啲魚肉出嚟，魚骨還魚骨，魚肉還魚肉嘅。不單如此喎，仲有成籮魚泡喎。你哋中唔中意食魚泡嘅？我就麻麻嘅，好老實講。
繼續往前行，魚檔唔算勁多。咁啊呢度咧就賣生蠔嘅，前邊咧就賣蔬菜嘅。咁啊都既然嚟到又睇下啦，係嘛？咁嗱琳琅滿目啦，好多都有啦，枸杞葉啦，我見到包菜睇唔到價錢啊，青瓜2蚊，下邊水瓜2個半，咁啊仲有青椒啊3個半，呢邊咧就紅辣椒就5蚊。咁啊，再嚟仲有大茄瓜啦，3蚊，應該係洋葱2蚊，基本上都係咁嘅價格啦。因為始終啊近城區，即係近居民住嘅多嘅地方啊，唔似話翻到西朗市場咁平，但係咧就方便咯。咁嗱，呢度嘅白蘿蔔就靚啲嘅，不過咧價錢就應該係貴啲嘅啦。啱先我哋買8毫咋，咁仲有芹菜啦、枸杞葉咧2蚊半一把，呢邊啊賣緊番茄係2蚊啊，早知啱先喺度買啦，幾靚啲番茄，細粒嗰啲先夠味㗎嘛。嗱，仲有芥菜啊，個8咋，後邊嗰啲冇咁精神啊，個半添嘅。咁啊當然啦，市場室內部分咁啊逼結啲，路面咧肯定亦都係濕滑啲嘅，亦屬正常，亦屬正常。哇！如果唔係拎唔到咧，我真係會買把枸杞葉翻去2個半咋，冇辦法啦，因為接落嚟就5·1節假期㗎啦。爸爸媽媽又可能會出去遊玩下，咁屋企冇人食飯嘅。啱先我買嗰啲咧就等得嘅，等個星期都冇問題嘅。但係咧呢啲咧唔等得嘅。好，咁我哋就繼續行翻出去外邊大路，咁啊再帶大家喺附近睇下，咁啊然之後咧就進入嘅主題啦，係啊，通常我啲影片都係咁嘅，永遠都係偏離主題嘅。不過我一定係會做嘅，咁就係去揾觀眾曾經住過嘅地方。我哋繼續睇下先嚇，嗱呢度生蠔亦都有啦，但係睇唔到價錢。終於翻出嚟大路咧，最熱鬧呢個區域啦，而家都仲好啲啦。啱先我經過嘅時候咧，大塞車㗎，因為喺對面有停車場，不過咧呢度停車都算方便嘅，就唔算太麻煩咯。我哋進入最後一個環節，就係幫觀眾揾佢曾經住過嘅地方。咁啊，佢所提及嘅咧叫龍池里。咁我咧就查到喺新豐路呢度嘅，唔知啱唔啱啊嚇？同埋咧喺手提電話地圖上邊咧都係揾唔到龍池里嘅，但係我揾到新豐路。去到再講啦，好唔好？嗱，其實咧我而家行緊呢條路咧已經叫新豐路嘅啦。咁咧前邊嗰度塊牌寫住嘅。但係睇上去呢度唔似會有揾到一條里咁嘅地方嘅喎。我哋喺右邊轉過去再睇睇。嗱，呢度咧出入都係呢啲大貨車啦。應該附近係有好多家具廠嘅。咁咧我亦都見到好多呢一種啊，因為佢哋搬運家私嘅時候咧，好多要用到呢啲發泡膠啊各種噶嘛，好多。條路係闊嘅，但係咧車來車往。全部都係嗰啲大貨車嚟嘅。咁啊，我哋面前呢度咧就新豐路。不過咧點都好啦，既然都嚟到啦，咁啊又揾啦嚇。我都係根據網上資料嘅啫。咁啊，因為而且咧觀眾所講啊，佢話喺鄰教嘅，所以我覺得咧可能性係好低嘅。咁點都好，我哋喺度行咗先，行完之後咧，我哋可能會翻到去鄰教嗰邊嘅。將鏡頭轉過嚟呢邊再睇下嚇，真係唔似有喎，可能。右邊呢度有工廠，通常我哋認為有里嗰啲咧，即係譬如話廣州雲台里啊咁佢係好窄嗰啲路啊嘛，係咪？嗱，極遠處就見到已經係一片樹林啊，應該係座山嚟嘅。咁啊，基本上就係咁啦。
睇怕呢一個任務都應該又係要失敗嘅。咁而且咧，我喺網上邊揾到嘅資料啊，係揾到乜嘢咧？我喺邊度揾到龍池里嘅咧？就係、是、一個03年，即係嚟緊呢個夏天9月份咧，小學入學嘅分配地段嘅一個資料嚟嘅。咁啊，佢所講咧就係喺新豐路，咁啊，所以我先過嚟新豐路嘅啫。但係睇怕比較難喎。嗱，譬如面前呢度咁樣啦嚇，慈道銷售中心隔離咧，全部都係廠房，呢度咧大貨車。不單如此喎，繼續往前行咧，似乎真係唔係喎。咁不如咁啦，我哋就暫且作罷啦，或者等我再揾好資料之後咧，再嚟過，因為可能咧，甚至乎觀眾所講呢個地方咧，已經係冇咗嘅，亦都唔出奇嘅。嗱，好啦，經過多方努力之後咧，我終於換咗一個導航軟件啊！咁咧喺呢個倫教站附近咧揾到個龍池里1號，咁我極有理由相信咧，呢度應該就係觀眾要揾嘅地方啦。咁我哋而家出發。好啦，經過差唔多30分鐘嘅車程咧，我就翻嚟倫教。咁咧嚟到呢度停低部車，我就發覺啦，咦，呢度似地樣嘞喎！我而家行緊呢條路咧，叫做中原路，附近咧係好多呢種居民樓啦，又或者一啲地鋪嘅。啱先嗰度咧就有少少城中村嗰種感覺啦，比較雜亂嘅。老實講，咁啊呢度咧就相對企理好多啦。咁根據呢個地圖顯示咧，我哋直行轉右，或者喺前邊轉右直行，咁咧就可以去得到龍池里1號噶啦。我哋直行啦，不如，因為咧我隱約見到啊，前面寫住有市場2個字嘅。咁咧，我而家知道點解啱先揾錯啦，因為咧啱先我揾嘅係新豐路，呢度咧叫新豐西路。對於一個我並不熟悉順德嘅人嚟講咧，搞錯係好正常嘅啫。再嚟呢度又發現有檔燒鵝喎，百年旭記定鍋記咧，應該讀旭嘅嚇，旭記燒鵝喎。咁啊呢邊啲燒鵝係靚嘅，因為點解咧？附近啊係比較近楊押嘅，咁楊押嗰邊啲燒鵝又好靚嘅。大家唔知記唔記得咧？之前同老婆去過一次啊，一個地方叫做楊押。嗰度食排骨飯咁啊，就喺倫教呢度咁。然之後當時因為疫情期間咧，所以嗰啲叫做食燒鵝地方就並不太熱鬧啦。咁啊，唔知遲啲有冇機會同我老婆去多次咧？冇錯啦，我隱約見到個市場啦。雖然未及得上話啱先嗰個咁墟冚咁熱鬧，但係咧睇見都過癮㗎噃嚇。上邊仲寫住最有茶樓添，用我睇見茶樓2個字就醒晒啦。不過市場唔去住嚇。因為今次已經去到，我哋先去揾咗觀眾要揾嘅地方先，應該今次就揾得到嘅。嗱，經過幾分鐘嘅步行咧，就差唔多到啦。終點嗰個終字嗰個位置咧，咪就係龍池里1號咯。咁咧按推測咧，就應該喺右邊呢度入去嘅，唔知前邊有個車停喺呢度，入唔入得到去？咁啊，我哋再行啲先，不遠㗎啦，不遠㗎啦。呢度就有檔涼茶喎，我有少少喉嚨痛，整杯飲下先。唔使袋啦，阿叔，就咁得。好，唔該晒。好，買咗支涼茶啦，8蚊雞，哇，熱㗎喎仲。嗱，好啦，咁我哋正式嘅進入揾觀眾住過嘅地方啦。咁我估應該就喺呢度㗎啦。等我睇下路牌先嚇。不過咧呢度有個危樓，呢度寫住拱辰里1行。我睇下呢個方向過去啱唔啱先，因為啱先咧我並排住喺嗰度行過嚟嘅。我裏邊呢度呢啲似翻到去廣州西關嗰種感覺㗎，但係咧條路就地面係有整過嗰啲瀝青路嘅。上邊嗰啲屋咧就似真係廣州翻到越秀區嗰種感覺嘅，咁啊有幾層樓嘅，就唔係話村屋啊嗰種感覺咯。咁啊亦都有聽到啲阿姨喺度洗碗，準備食中午飯。咁啊睇下呢度過唔過得到去先，大概方向應該都係啱噶啦。
嗱，有一次翻到西關嗰種嘅，突然間唔知幾時會有個人行出嚟嘅。咦？呢度有條路，我睇下路牌先。應該就喺呢個方向行過去啦。我哋行下先。呢度，冇錯啦。嗱，俾我揾到啦，龍池里1號。咁我哋揾下15號，睇下揾唔揾到先。但係咧，睇上去條路唔算話好長嘅啫喎。前邊有個靚女停住部車嗰度，喺我左手邊咧就已經係3號嚟嘅。我再嚟嗱，呢度有間舊屋，寫住5號。咁啊，我繼續往前行下去，再睇下先嚇。睇下盡頭係我見到嘅係9號。咁啊，右邊咧就8號，但係呢條路咧已經行得到過去㗎啦，係咪嗱？7號、9號，我哋睇下兜翻出去外邊，揾唔揾到15號？嗱，將鏡頭轉過嚟呢邊啊，哇！嗰啲屋苑之間嘅距離幾窄，不過大家睇見啦，上邊嗰啲電線咧全部整得好企理嘅，仲好過我哋翻去西關嗰種嘅。我哋再喺呢邊行下，睇下揾唔揾得到15號先。咁我斷估啊，可能都係轉左呢個方向啦嚇。睇下呢度係冇錯啦，我揾到龍池里10號啊。咁我應該行到盡頭就係㗎啦。睇下係咪先？我隱約見到右邊係12號，我見到18號啦。咁啊15號會唔會係左手邊呢一間舊屋咧？等我睇下先。嗱，18號，仲走隻老鼠出嚟添。呢度係13號，13號。喂，呢度係16號。就係呢度啦。我要好細聲先得㗎。呢度咧就係15號啦。龍池里15號啊，俾我揾到啦。由於過於狹窄咧，只能係離遠影下睇先。佢應該有2層樓高嘅，可能後邊間都係嘅。我唔知係18號定15號共用啦嚇。但係15號咧就喺呢度入去嘅。咁呢條路咧係比啱先隔離嗰條巷咧就闊落啲、企理啲嘅。咁啊，再嚟啊，嗰啲電箱咧全部已經改裝過㗎啦。雖然睇上去好殘好舊，水管啊各種啊都整過嘅。咁而且咧仲會有CCTV 添。咁喺呢度住咧，雖然睇上去好似好古舊同埋冇乜人，但係咧治安問題就絕對唔會有嘅。嗱，既然都嚟到咧，又帶大家喺附近睇下。個觀眾要揾嘅地方，我哋已經揾到啦。咁啊，龍池里呢度係21號，一邊咧係有呢種比較古舊有瓦片嘅屋嘅。你睇上邊個煙通咧，仲係咁樣樣嘅。咁啊，再靠後啲呢度咧，就有一棟應該係4層樓高嘅屋，大宅啦。如果換著以前，咁至於將鏡頭轉過嚟呢邊咧，呢邊都係龍池里嚟嘅，但係呢邊咧已經變咗一棟住宅樓嚟㗎啦，應該有8層樓高吧嚇。我再繼續往前行咧，呢度都仲係龍池里嚟嘅。呢間屋有味道喎，大家睇下係咪？似唔似你翻到去西關嗰種咧民國風嘅建築物啦？咁如果繼續往前行咧，應該就可以穿翻得到過去啱先龍池里15號嗰度啊。我哋既然都嚟到，又行下啦嚇。不過個路名咧就改咗啦。呢度就已經唔叫龍池里嘅，呢度叫中原二巷。外邊嗰條路叫中原路啊嘛。嗱，就係呢度啦。咁我哋都入去望望啦，係嘛？咁啊應該係可以穿得翻去龍池里嗰度嘅，冇錯啦。都係呢一種好窄嘅巷啊，真係。但係比西關嗰啲係要企理得多嘅，同埋俾到我最大感覺咧，喺呢度住嘅人咧係以本地人居多嘅，就唔似話翻去西關咧。其實好多都係變咗出租屋㗎啦，變咗喺附近批發市場做工嗰啲人啊，租俾佢哋外來人口嗰種咯。呢度係中原二巷。咁嗱，呢度咧仲有間屋喺度裝修緊啊！喺呢度咧，你唔會話聞到嗰種好潮濕啊、好有異味嗰種感覺嘅。確實翻到西關係會有嘅，有時候。咁睇情況啦，有啲地方可能佢排水工程做得不是那麼好啊，就會至於呢度咧，大家都睇見啦。雖然係狹窄，雖然係古舊，但係咧絕對冇呢啲情況嘅，而且咧夠熱鬧。喺我右手邊咧，其實就已經係一個幼兒園嚟嘅啦。
聽啲小朋友咧喺度上課啊、唱歌啊，各種聲音嘅。咁但係咧，同西關一樣嘅就係呢度橫街窄巷，方向感肯定係冇錯嘅。但係咧，你話想揾翻啱先龍池里咧，好似又有啲難度咯喎嚇。兜兜轉轉，呢度又見到有間新裝修嘅屋，前邊又有間比較舊少少嘅屋。嗱好啦，如果有觀眾咧有你想我幫你揾曾經住過嘅地方嘅話，請喺我任何一條影片下邊留言話俾我聽。咁啊最好咧就唔喺廣州，咁就一流啦。喺中山啊，喺順德啊，喺佛山啊，各種都可以嘅。咁啊約定各位觀眾下集見，拜拜。我飲涼茶。